開，之後大批警員到場圍住佢。兩個便衣女子拖同黃婆婆到太平圍嘅中洲街行近路，婆婆低頭坐喺地上面，警員喺隔離用攝錄機拍攝，然後改用橙帶圍住佢。哇，係股市啦！用普利富源膏啦，普利富源膏同時擊退外翻，提前香港腳，有效殺滅真菌。普利富源膏同真菌 say no。最後。